住要開飯啊！點啊？腐火哇！今日出太陽啊，難得。點啊？你又食到成地都係擺煙啊？煙啊，邊有煙先講先？邊啊？瞓低冇煙咯。冇俾佢就喺度講。哎呀 ，camping 就食正餸啦。咁有落嚟，係啊，派煙啊，派煙啊。OK，落嚟，不，嚟，辣手啊！係咪早晨？係啊，早晨。